佢落少少芫茜葱，咁同埋啲羊肉係要帶皮先好食，好濃味，好打煲。但係又唔係得個鹹。呢個其實我已經寄預咗好耐啦，我好中意食呢啲滑蛋，哇！揼啲過去，不如你食就咁食下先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而家係晏晝嘅4點鐘啊，所在位置係建設唔知幾多馬路啊，咁我哋會經過呢度去中山三路食晚餐嘅。咁啊，又係食羊腩煲啊，可能因為呢邊修路整地鐵，所以咧我哋係好少嚟呢邊。其實以前係經常嚟嘅。咁啊，原來咧廣州其中一間星巴克好旺嘅黑標嚟㗎，已經冇咗啦，就搬咗嚟呢度。呢度開咗間新嘅星巴克。以往咧呢邊啊係好熱鬧嘅，未整地鐵之前。既有居民區啦，又會有啲酒吧啊、西餐廳啊，都好多。咁啊，整地鐵就冇辦法啦嚇，只能係忍受一下咯。譬如好似呢度上邊啲樓盤咁啊，好貴嘅。當時啊，尤其佢啱啱落成嘅時候咧，係樓價高峰期啊，好貴好貴嘅。補習社呢度上去咯，以前個女嚟呢度補習過啦。而家呢度變咗檸檬茶啦，呢啲餐廳咯。遲啲咧整好之後會好啲嘅。條地鐵咧，起碼都仲需要2年到啦，差唔多啦嚇。話係白雲山嗰條線嚇，據說一係明年年中，一係明年年底。咁啊，究竟幾時搞得掂咧？就冇人答得到嘅。即係白雲山。咁啊，應該係嘅嚇。咁啊，依家就點咧？依家我哋咧就出得嚟，因為中午冇食飯啊，好鬼肚餓。先頭咧已經喺便利店食咗啲關東煮啊，冇拍攝嘅，太肚餓啦。一般啦，肚餓咩都好食噶啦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咧就食牛雜。咁啊，有個阿叔喺度賣牛雜賣咗好多年噶啦。嗰陣個老婆帶住個肚咧，不過我每日都去接佢收工嘅。咁啊喺東風中路啊，東風大酒店嗰度，咁落車等佢，咁啊行過咪買份食下咁啦，係嘛？嗰陣咁依家咧就唔知有冇開啊！以前我哋嚟呢度咧都會去市場買下餸啊，咁啊依家咧就其實都多人嘅喎。係啊，呢個建設市場都好旺嘅。以前又經常嚟呢度買包嘅，都買唔少㗎啦。呢間係比較抵食嘅，同埋呢個都好似買過嘅，我唔係好記得。呢個係食腸粉嘅咯。咁啊，仲有呢間新開嘅食牛腩飯，又或者呢個買得最多啦，經常嚟買呢個盛佳超市，好似唔知依家唔係叫，我依家唔係叫盛佳，叫嘉德順。有試過一個超市買嘢咁，然之後咧就將個單車停喺呢度，共享單車嚟嘅。係啊，變咗一部分係剪頭髮咯。然之後呢個係賣衫嘅咯。咁啊，前邊仲有一檔呢個腸粉店，我哋都買過嘅。瀨粉又買過嘅，腸粉好食過瀨粉咯，我覺得。舊嘅唔去啊，新嘅唔嚟，然之後又見到一啲新嘅東莞瀨粉啦、杭州小籠包各種啦。前呢度仲係2個水果店嚟嘅，都冇咗咯。地鐵係咁噶啦，冇辦法噶啦，變得差晒啊，係啊。以前呢度超旺超旺，依家咧我哋就喺前邊嗰度睇下阿叔有冇開檔賣牛雜。咁以往冇咁早開㗎。唔知啊，真係都係要睇運氣嘅啫。辦法啦，未開檔就係呢個位置啦。附近有冇？梗係冇啦，就係呢檔嘅咋。做咗好多年㗎啦，好多年㗎啦。未拍拖嗰陣，佢都已經開始有個女出世，到依家疫情嗰陣，第一餐又係嚟呢度食完先去烈士陵園嘅。
咁佢會坐喺嗰度食嘅咯。前1蚊1串，真係㗎，最初係真係佢篤嘅。咁然之後就即係始終咁樣收入不是太多嘅，咁啊唔能夠咁啊。而且當時咁樣賣牛雜咧，就即係肯定要加價啦。簡單嚟講就開始變咗賣1碗碗咯。咁啊8蚊10蚊咁樣碗，咁其實都接受到嘅。冇辦法啦，好彩先頭食咗個關東煮啫，難食還難食，起碼夠飽肚嚇。咁啊，而家我哋就行過去中山3路嗰個方向咯。早幾日先去過嚟嘅。咁同埋咧，當時我冇拍攝咯，我都係事後先至回想起呢件事情嘅。咁當日咧，我係喺對面啊，坐巴士翻屋企。以前咧係經常會喺嗰度坐巴士翻屋企，2蚊以前啊，我講以前，到依家咧3蚊喎。嗰啲巴士升價升得咁厲害嘅，唉，冇辦法啦嚇，冇補貼。一個廣州居然呢啲福利都冇。係咯，冇補貼都算啦嚇，因為呢啲係要政府倒貼士錢嚟做㗎啊，之餘仲要再收多啲，其實就係講得白啲就係補貼少咗咯嚇。呢度都係地鐵嚟嘅13號線啊，13號線。有資料啊，呢個地鐵站咁有趣，去石井㗎。咁啊，會經過呢度啦，會經過倉邊路啦、建設綠馬路啦、農林下路啦、西長彩虹橋紀念堂喎。呢度就係東風路，早幾日我哋開車經過嘅一個地方啦。以前咧，我咪話喺呢度行路翻屋企嘅，咁啊仲喺中華廣場翻工嗰陣咧，就係經過呢條人行天橋㗎啦。翻工放工都係經過佢嘅。而家咧仲有收手機，以前咧手機咧仲係好貴嘅時候咧，咁有好多人咧就嚟呢度賣手機嘅咯。咁啊個老細咧一嚟咧就問啊，拆開晒佢睇過，咁啊斬你價咯，好抵死啊！依家咧就唔會嘅啦，啲手機又平。第二咧，通常咧我哋賣手機咧都去網上賣嘅。係啊，有啲大嘅公司咧，佢哋會有啲平台攞出嚟收手機嘅價格咧，都幾出人意料㗎嚇，幾靚。而家都仲有收手機相機，仲有嘅。嚟呢條路咧，依家就變成點咧？就係牙科醫院啦。以前咧就賣手機嘅，咁啊大概係2000年左右啦。呢條路，中華廣場都未有嗰陣。2000年左右，大概到97到2000年之間咧，呢度咧就最旺就賣手機㗎啦。諾基亞係啦，最好賣就諾基亞。嗰個年代。冇錯，呢啲全部都係嚟嘅，包括前邊嗰棟啦。我媽第一部手機就喺度買㗎啦，係應該講係屋企第一部手機喺度買。當時咧，有中華廣場出一個電話號碼咧，又係好貴嘅，爭啲貴過一部手機。咁然之後咧，梗係咧你唔知嘅。選紅㗎嘛。係啊，唔關選唔選路事，總之係貴嗰陣就咁。然之後每個月咧，仲要再俾唔知50蚊管理費嘅，你打唔打都要俾50蚊啊！哇，好鬼貴嘅。咁時至今日咧，就只要你想要有個 number 而係呢條路全部都係賣手機啊，包括後邊嗰度嗰啲都係咯。一啲歷史遺留嘅原因咧，後來呢度咧就不能再出租啦。咁啊，久而久之咧，咁啊加之呢個行業亦都式微，因為咧有網絡購物出現啦，我哋譬如去咩京東啊、淘寶買，甚至乎咧有好多牌子咧，佢自己做埋專賣店咁嘅，咁啊冇話再有私人去賣手機嘅嚇，所以咧就慢慢亦都式微啦。而家咧就剩翻一啲牙科診所咯，後邊有2間。小紅嗰時成日掃墓。點解會呢度咁多手機賣咧？其中一個原因咧，其實以前啊。隔離係電信局嚟嘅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過去攞機咧係比較容易啊，攞一啲號碼各種係比較容易嘅。依家就梗係唔使啦。附近又有中國移動啦，以前我講啊，咁啊當時中國電信都仲未開始做自己嘅電話 number 嘅，移動服務電話嘅。
今日烈士陵園西呢度咧，就變成係仲有啲維修手機嘅鋪頭咯。我到夏天嘅時候就執木棉花咯。呢度上邊都係，全部都係。過完農曆新年啦，係啦，嗰時就有。未到夏天嘅，唔需要到夏天。樹就繼續喺度，但係賣手機嘅鋪頭就一間少過一間，得翻最後幾間。嗰啲鐵膜啊，維修冇錯。咁啊，再往前行咧，就係早幾集帶大家去個中華廣場咯。老鼠街梗冇人租啦。早幾日咧行中華廣場咁咧就冇拍呢一段嘅。呢度變成點咧？就變成咁啦。呢個叫做大家福姐姐煲，原來走咗上去上邊啊！呢度入去喎，咁樣喎。又或者有豬腳店啦、八刀湯啦，呢個係賣鴨㗎啦，火麒麟餐廳啦，呢啲都係新開嘅。蜜雪冰城好似都係新開。潮來運轉睇怕都係新開嘅。咁啊，大概喺呢幾格呢個位置度啦，應該係呢個啦。就係以前咧食湯圓王嗰個位置咯，而家冇咗啦，變咗啦。煲仔飯我食過啦，都可以啦。同埋仲有明記，其實咧食過咁多老字號咧，我食過一次啊，呢個係有點兒失望嘅呢一個係。但係我唔知㗎點，不過我必須要強調，當時我講有點兒失望嘅時候咧，其實嗰隻疫情期間嚟嘅，就不能作準嚇，或者而家會好啲咁啦。仲有螺絲粉添喎。呢度啲餐廳都仲幾旺啊嚇，因為有變化，有換下咁噶啦。係，又近地鐵站，又近大商場，有腸粉啦，又有魚蛋粉啦，又有烤味啦，都幾多啊！嗰個明記冇換。係明記冇換，唔係呢兩個都係呢個冇換過，呢個冇換過。呢兩個冇換過，最起碼我嚟呢個梗唔係啦。我唔熟過你。我講緊嗰個時候咧，就係02年。我講嘅時候咧係14年唔14定16係唔同嘅。咁啊，佢咧就話咁多間咧，就係嗰個魚蛋粉未變過係嘛，同埋明記。其他咧都變晒啦。我講嗰個年代咧就16年到18年之間啦。大概係。疫情前嗰幾年咯，數前4年嗰啲時間，睇嚟明記係保留得最耐嘅，其他都包括湯圓王都係都已經冇做嘅。仙廟燒雞仲喺度，係啊，以前中午同啲同事係會過嚟呢度食燒雞嘅，因為夠平啊嘛，又平又大份。食到好開心嗰種嘅。佢而家嗰個停車場嗰個。停車場做咩？民國嘅。民國。磚建築，你睇下睇到。睇到爛屋啊嘛，嗰度做咗停車場咯。於呢度就係中山3路同中山4路嘅交界啦。咁上邊咧就係東濠涌咯。咁再往前行咧就已經係龍港所嚟㗎啦。其實就要行都唔係好痛苦。其實仲有咧，如果係想快咧，其實行上邊嗰條路會快好多，不過就少啲嘢睇啦。又有點而早，所以我哋咧會經過三角市場啊，簡單行一行，睇下佢有冇咩啱買，有買就買，冇買就過去食羊腩煲咯。呢度我喺呢度啦，差啲都唔認得路添啦，已經幾乎行錯。我哋咪經過建設6馬路嗰度嘅，因為修建地鐵，所以冇以前咁旺嘅。以前好多洋人喺嗰度消遣啊、飲酒啊、酒吧啊各種嘅。咁咧，另外仲有一個地方咧，就叫做烈士陵園啦。咁啊，嗰度都係地鐵站啊，東川路嗰個位置以前係好旺，好多好嘅餐廳啊。咁但係又係因為同一條地鐵啊嘅原因咧，就修建咗嗰度煙塵滾滾。咁咧就唔知幾時先搞好啦啊！到時搞好應該會靚好多嘅。
嘢都冇變化過喎呢度。即係而家呢個時段，梗係冇乜人，好正常㗎。以前係賣咩嘅鋪頭咧？而家變化都唔大，譬如好似呢個檔口咁啊，以前係賣水產，依家咧都係賣水產，即係嗰啲鹹水魚啊。對面度賣雞，以前係賣雞，依家都係賣雞。多人咧又會經過呢度行翻過去東華東啊、東華西嗰個方向嘅咯。我之前都講過啦，屋企有長輩咧都會過嚟呢度買餸㗎。啊姑丈啊、姑姐啊嗰啲都係過嚟呢度買餸。遇到佢哋好幾次嘅，呢度平啊，因為4蚊寧夏菜心，清貨3蚊半。我哋中意呢個市場咧，而家冇咁方便，唔中意嚟啊嚇。通常都係龍津路多，因為佢會明碼實價，價錢亦都唔算好離譜。仲有雞賣啦，同埋我最記得疫情嗰陣咧，其實佢係真係可以加價嘅。我哋嚟過呢度買餸咧，都係冇乜點樣加價，即係適當提少少咁就算㗎啦，咁咯。咁啊到依家咁啊，當然更加便宜啦嚇。早排咧見過有一次喺前邊咧有一檔係食腸粉嘅，2蚊一碟都夠膽做啊！咁你話質量如何咧？你又放心，啲阿姨食得壞，阿姨去拆咗佢啦。路上你又會見到有人賣龜嘅啦，賣早餐嘅啦，蘋果5蚊2斤，醜蘋果啊，清貨價。另外咧喺呢度啊，亦都係本地街坊住得比較多㗎。咁啊，又唔會話有好大規模嘅拆遷啊，搬走晒啲人啊，因為要收地鐵如何嗰啲嘅。咁啊，所以咧，大家喺呢度咧聽見咧，都係啲本地的聲音咯。附近有冇靚樓盤？其實都有嘅，但係不多。有啲興建中啦，但係睇怕都難啲啦。後邊有幾棟咯，但係嗰個位置咧已經差唔多過翻到去240園嗰個方向㗎啦。走嗰時整啲味。好多有得賣呢度，但係而家唔好買住啊，咁重，等等先，食咗嘢先。如果翻到嚟呢度附近，想揾啲本地美食，咁啊推薦呢2間金平美食石磨腸粉，係我食過腸粉裏邊咧，佢都算即係唔好講話最好嚇，千祈唔好講呢句。但係都已經係第一梯隊啦嚇，咁啊同埋仲有隔離阿嫲石磨腸粉，咁啊其實咧差唔多嘅啫2間嚇，我會中意金平多啲嘅，巢皮啲。阿嫲呢間咧就爽滑啲咯。我仲有一個竹升麵啊未食過嚇，聽講都唔錯。再往前行少少就已經翻去東華東路嘅啦，咁好快嘅。餐廳附近，但係咧發現點解好似唔知去咗邊咁嘅？唔通已經冇咗財神清湯羊喎？難道變咗華萊士？唔知啊，但係唔係地圖軟件顯示係再前少少嘅，係好似可能啱先過咗啦。因為太耐冇翻過嚟呢邊咧，都唔知道東南西北。以前就經常行嘅，修建地鐵冇辦法啦嚇，實在係仲需要啲時間行前少少，應該行過咗啫，係。哦，應該係差唔多到，應該仲喺度嘅，因為地圖軟件顯示係仲喺度。終於咧，我哋又行翻嚟蘭芳園呢度，好似又真係冇咗喎。蘭芳園閃下嗰度，有可能啊，都嚟到面前啦，睇埋佢啦。有咩大工程啲門口又係鋪地磚，咁有鋪地磚都仲係好事嚟㗎。呢度就蘭芳園係食糖水嘅，
但係點解沙灣薑撞奶同香港嗰個好似有多少唔同喎？咁有趣嘅咧嚇，咁啊同埋仲有呢個，其實呢個咧係可以向大家推薦嘅。以前喺中華廣場翻工嘅時候都會嚟呢度食過㗎，都係唔錯㗎。牛肉火鍋，寫住塊牌，仲有先頭睇過龍，佢遮住咗。先頭我哋行到嚟呢度，個老婆都已經喺度講話，佢喺呢度啲騎樓都翻新中啦，都睇唔見，就係因為擋住咗。不過唔怕嘅，呢邊好多餐廳嘅。對面呢個潮汕林記同坑牛肉店都係值得一試。咁啊，梗係既然嚟到，梗係食清湯羊啦，全部擋住晒，就喺正對面啦。東華西路呢度，老細仲喺門口斬緊添。2樓啦，呢度我哋竟然第2台客啦嚇。咧就老婆發版食乜嘢嘅，佢食羊肉咧就比我有經驗，我就淨係識講好食啦。其實我係真係分唔到好唔好，因為佢話好我話好嘅啫嚇。羊肉餃，生羊肉餃呢個想食啊，同埋蠔就冇必要嚟呢度食啦啩。芝士榴蓮餅都有，熟羊肉69蚊一份，呢啲係打煲嘅呢啲係打煲嘅，有粟米啊、糖蒿啊、各種啦、麵啊、飯啊咁咯。竹升麵係16蚊一份，火鍋麵係16蚊一份，咁啊加啲蔬菜咁又得。羊肉餃食唔食？羊肉餃可以啊，35蚊一份。係啊。咁另外咧，呢邊咧就係重點啦，戲肉就喺呢度。清湯羊，咁啊我講過啦，我唔想再食清湯羊，因為已經食過啦，早幾日先。咁啊同埋清湯榴蓮雞含湯底168一煲。佢呢度寫住本店羊肉採用內蒙6至8蒙區域兼供羊，羊肉須加收湯底23蚊，其實都合理嘅價錢。好大兜嘅。好大兜啊！佢呢度份量。咁我哋要個咩好啊？可以叫呢個唔同嘅喎，係喎，枝竹羊肉煲，佢呢個係等於一個菜咁嘅，可以啊。奶油蝦加38啫喎，佢係咪要配搭特價正價？胡椒蝦可以啊，個女中意食，不過睇上去似乎有啲辣。避風台炒蟹都係48啫，合理啊啲價錢啊。呢度仲係啲菜式咯，另外嘅蝦醬通菜飯28蚊，抵食啦，可以合理。炒粉炒麵都係20幾。嚟講交通路線嘅時候，我哋已經落好單。首先，第一去中華廣場喺呢度咁近，大家都見到㗎啦。咁其實中華廣場下邊咧就已經可以通得到去地鐵站㗎啦嚇，你唔需要專門走過去呢度嘅。你去到中華廣場就已經係等同於去到地鐵站㗎啦。咁喺呢度行過中華廣場咧，就只要你有少少方向感就去得到㗎啦。行7分鐘就到㗎啦。好乖你個女。如果你想去東山口地鐵站，咁咧亦都係好方便嘅。喺呢度步行啊，我而家講嘅係大概咧18分鐘，咁啊最好梗係坐地鐵過去啦嚇。但係你話唔係，好中意行東華東路都得，冇問題。咁咯。先頭我都講錯咗個地方啊，我哋咪喺嗰個話睇唔見阿叔賣牛雜嗰度咧，咪話嗰個地鐵係12號線，係咪12號線啊？13號線北連段嘅，同東川路呢個地鐵站係唔同一條線嚟嘅嚇。我先頭都講錯，我以為咁近應該同一條線啦，其實唔係嘅。所講13號線2期開通時間咧已經定咗25年，咁即是話1年啦，起碼都仲要咪以明來咯。呢個係一煲幾錢話？60幾啊，68好似係。炆羊肉。佢豬嘅。啲腐竹最好食，我同你講啊！落晒汁啊！最好食就係啲腐竹。正啊正啊！呢個腐竹啊，炆羊肉嗰啲腐竹係好食過啲羊肉噶嘛？好似豬咁喎。係咯，咁樣嘅做法，即係我唔識食啊，好少會見咁樣做法嘅。好食啊！香啲啊仲。香啲啊！
我哋清湯羊有食過。清湯羊有食過嘅，我哋之前，不過嗰陣疫情期間就有乜食乜㗎啦嚇，順便買埋餸。你話齋，哇！先以為會好鹹嘅，好正。唔係咯，錯咗啦。嗰啲汁咧教呢啲味好好喎，你有冇味又梗係唔得嘅，恰到好處。就算啲腐竹咧，佢索咗啲汁㗎嘛，都唔會太鹹。我哋之前嚟過晏咗啊，咁咧要坐後邊啲台仔，呢張要褪後啲，都係坐呢張。嚟過幾次啦，咁咁。佢做法好似姐姐煲咁樣，佢落少少芫茜葱，咁同埋啲羊肉係要帶皮先好食，好濃味，好打煲。但係又唔係得個鹹。之前同啲同事咧都嚟呢度食過嘅，同阿南哥就係坐隔離嗰張台，歷歷在目。另外係小店嚟嘅，佢就唔算好大嘅，有3層。咁下邊咧1層，我諗成個餐廳加埋都係唔夠10張台嘅。嗱，識食嘅老食客咧，一早就過嚟攞位，喺門口都冇所謂。做啲嘢，都幾抵食啊！大蝦嚟嘅，係咯。仲有煎餃子啊！係啊，有個菜啊，只係你醋鹽點嗰個係點個苦瓜。苦瓜啲醋鹽。腐竹好食，非常好食。咁鹹喎，好啊！係啊，合理咧，唔會話淨係攞啲調味料，淨係食調味料唔好食噶嘛。仲有呢個應該係蘿蔔啩，係嘛？而家呢度食完羊肉煲、羊腩煲，咁啊肯定係會熱嘅嚇，個人會熱嘅，咁啊過隔離買啲糖水飲下又得係嘛？水翻先頭啊，今日糖水嗰間鋪頭咧叫今日糖水，唔係叫阿姨糖水。咪要個芝麻糊啊、雙皮奶啊嗰啲咯，枝竹好食啊嚇，枝竹真係好好。佢羊肉咧係呢一種啊，我中意啊，佢冇咁中意，佢中意有骨多啲嘅，帶皮嘅，但係一定要。同埋睇住老細就喺門口斬啦，咁佢肯定係雪住嚟嘅嚇，斬開佢寫住內蒙古嘅，味極黑，試試佢啦。同埋咧仲有呢個啊，清熱菜亦都到咗啦。咁佢哋呢度咧就咁嘅，咁你超唔得，全部都係特價啦，就要正價配搭特價嘅，冇所謂啊，差唔多特價，試下個蝦。佢係呢種基圍蝦開咗背嘅。美極嘅做法，呢啲咧要攞口咬㗎啦嚇，開咗背 OK 㗎，唔算話炸得話好燶嗰種嘅，上汁都似乎上得幾好。我好中意食蝦嘅，試下先，都幾大隻，同埋啲調味幾好。咁啊，就咁嘅做法肯定唔會係活蝦啊、游水啊，肯定唔係㗎啦，但係都唔會差得去邊。有輕輕走過油啊，但係就唔算多。同埋咧，佢喺個鑊度兜咗時間幾耐，有嗰種少少好似煎燶咗嘅味道咯。哇！識走添度，試下呢個呢個其實我已經寄預咗好耐啦。我好中意食呢啲滑蛋嘅，佢滑得嚟又有鑊氣喎，同埋咧嗰啲涼瓜切得好薄，好薄哦。有呢個羊肉餃亦都送埋嚟啦。咁我哋所有嘢食嘅已經送齊啦。我話呢個要出能力食先得。佢煎蛋係滑蛋嘅做法嚟嘅。如果苦瓜再少啲咧，個蛋就會再滑啲。不過都接受到嘅，幾好嘅。我好中意佢苦瓜切到咁薄。以前咧就同啲朋友嚟，就佢哋就掟翻杯，我咧就飲汽水。咁啊，而家我掟翻杯咧。開宵夜檔啊！係宵夜，咪收工啊！有時候星期六
要開工啊，或者放假咩元旦啊嗰啲要翻工噶嘛，過嚟咯，好鬼陰功嗰陣，唉，真係諗翻都真係覺得都幾好笑。你俾過你。有少少意外驚喜。其實嗱，首先咧咁嘅做法咧，你話諗住佢係游水咧，第一從價錢上係冇可能嘅，我可以同大家講。佢一定係擺咗喺雪櫃、雪藏嗰啲嚟嘅嚇。咁但係都處理得幾好。佢又唔會話雪藏咗好耐有霉嗰種感覺係冇嘅。先諗住啲鋪頭，佢主要係做羊或者火鍋咧，即係搞啲醬汁可能會好好。咁做火鍋咧，其實就唔係好考功夫嘅，切好啲嘢落嘅啦。諗唔到咧，佢其他餸菜炒嗰啲咧都可以做到咁嘅質素啊，唔容易啊！同埋呢一邊咧，真係我講好多次啦，今一集，因為少咗翻嚟呢邊，其實呢邊係好多美食嘅。你要去北京路，咁如果你去完北京路咧，想再行遠啲，你可以打車過嚟，行路我就唔係好建議嘅。但係以前咧，我仲喺國企做嗰陣咧，就係喺國企喺起義路啊，就真係行路過嚟翻學嘅。一來為咗慳錢啦，二來咧時間比較充裕。嗰陣係啱結婚無耐行都唔係行唔到，但係如果要坐巴士咧，就坐215號喺大馬站對面就有㗎啦。咁可以過得到嚟呢邊，你找尋你嘅美食咯，呢個幾好。有兩個站地鐵冇？又得，係啦，喺公園前坐2個站地鐵，去到烈士陵園行過嚟都得。落嚟試下個羊肉餃佢咁樣擺上嚟有意思喎。有諗法喎，師傅，佢唔係淨係跟住點呢個，哇！少掛住啲湖南菜添啊！對，我唔掛住。得唔得？可以。點知男人就咁樣食？唔好染嚟，可以。呢味夠脆，咁裏邊嗰啲肉咧，亦都係我哋經常所講啊，唔會話佢一大嚿肉喺裏邊塞喺裏邊咁嘅。羊肉嚟嘅，咁同埋仲有佢哋係韭菜嚟嘅，係唔錯啊！177蚊打包埋單，食到非常之飽，食咗一半都冇，真係食咗半都冇，食咗半都冇。你睇。真係誇張，係幾好食嘅。我哋嚟到咧已經6點鐘未夠，下邊已經要等位啦。遲咗就冇得食嘅。接落嚟我哋行前少少去嗰度食碗糖水，清一清嗰啲口嗰啲味道啊，嗰啲熱咁啊係啦。嚟廣州咧，你最需要擔心一件事情咧，就係你係食唔食得到咁多，而唔係揾唔揾到好嘢食。你只要喺老城區，嗱呢一區我哋都唔係成日嚟，因為就又再講多次咧，整地鐵真係好鬼煩嘅行過嚟。咁而家大家都見到啦，呢間有，其實附近仲有好多間都開住啦。食羊肉嘅，食牛肉嘅，打火鍋嘅，炒餸嘅，可以喺呢度睇下啲騎樓街喎。呢度都有騎樓街。哇！呢啲啊，羊肉啊，羊啊，哇！雪耳就係老婆想食嘅啦，我要都係要啲涼嘅凍嘅，薏米綠豆、紅豆雙皮奶、椰汁西米啦，我要唔要芒果啦？椰汁西米佢又要傳統啲，呢個係叫咩話？木瓜雪耳，我咧就椰汁西米，哇，幾鬼大碗！呢間咧係附近性價比都幾乎講係最高，真係其實嗰個隔離台阿姨嗰度咧冇以前咁平，選擇非常之多。呢個都可以啊，木瓜
哇！北啲過去咯，不如你食就咁食下先。啲天氣食你係芒果，邊有芒果啫？就咁西米。就係西米椰汁啫嘛。你話翻到嚟廣州點使驚揾唔到好嘢食嘅？我哋就喺呢度食個桂花甜品，真好。疫情嗰陣食到依家，同埋咧佢就喺巧紅隔離咯。巧紅咧就最有性格㗎啦，成日關門唔開。但係佢嘅豬腸粉一定不能錯過嚇。食到飽晒，非常之飽。咁啊，今日使200蚊都唔夠，咁啊已經食到咁啦。哦，佢份量真係好多。係啊，兩間，即係佢呢間真係得㗎。其實即係你唔好講環境啊，你係唔係？首先我哋食嗰個羊腩嗰間又係份量多，呢間又係份量多啊，兩間份量都好多。跟住我哋食嘅冇錯。大家知唔知道面前呢嚿係乜嘢咧？香港以前好多㗎。香港叫救世軍收舊衫啊嘛，咁啊而家國內都有，但係咧就早段時間疫情之後啊，唔見咗好多，呢度見翻一嚿咯。就係你如果有啲舊衫咧唔要咧，就掟落去嗰個口嗰度咁就得㗎啦。我哋屋企以前樓下都有一個，後尾冇咗，非洲都唔要。哦。另外大家睇唔睇見前邊呢個巴士215？咁你坐住佢咧就可以翻去光孝路啊、北京路嗰個方向嘅。咁啊，梗係坐地鐵方便嘅，呢個唔使講㗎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好有興致咁，其實坐下巴士都唔錯㗎嚇。坐地鐵咧就方便快捷啊，實到嗰度。坐巴士咧，你坐喺巴士上邊咧，你可以慢慢睇下個城市，簡單望一望，哦，原來係咁嘅，又係另外一番風味嚟嘅嚇。原來啊，就係咁樣遮住咗咯。咁大嘅招牌其實應該睇到嘅。唔係啱先冇着燈㗎。係先頭未有着燈，因為我哋第一頭客，正常嘅睇唔到。呢度咧都係食牛肉果條嗰啲咁嘅，我記得係。下次我一個人有機會試下。我哋又翻返嚟呢條路，早幾日行過嘅較場西路啊！以前咧喺前邊有個台灣美食嘅台灣餐廳，都冇做唔到啦，做唔到啦。咁啊，同埋前邊呢度裝修緊，早幾日都講過㗎啦，係一個都係茶餐廳咁嘅形式嘅餐廳啦。係啊，原先係體育賓館啊嘛，而家唔知改咗做咩啦。唔係呢度原先好似係唔知順德菜定乜鬼嘢啊？係啊，順德菜樓係順德菜，但係其實呢棟物業係海印集團噶嘛，呢度。係啊，呢度好似係順德餐。係啊係啊，係順德風味餐廳。冇咗啦。但係佢唔係話執笠嗰種喎，即裝修緊，應該係準備又換第二種經營方式吧。隔離做咩啊？隔離有圍蔽住咯，又係做餐廳可能。哦，酒店啊，全季酒店啊，嚇！有個泳嚟到中華廣場，哇！開齊啲燈，好靚下喎。今日咧同老婆嚟，早幾日就自己嚟過。今日行下邊啦嚇，行下邊咧。在你們發現了沒有？咁受歡迎嘅。早幾日咧，我嚟嘅時候係應該係星期4嚟嘅，咁啊當時就都人流量都差唔多啦嚇。今日星期日咧，按道理應該係多啲嘅，但係感覺上咧都係一樣嘅，同我哋一樣啊，都唔係嚟購物，只係借路經過去坐地鐵嘅啫。咁啊等陣去到南前線咯，更多人翻工，星期日邊個翻工啫？係咪？咁同埋早幾日咧就喺前邊啊遇到一個街坊嚇，就觀眾嚟嘅，佢原來以前都係住喺我哋屋企嗰邊，咁啊而家咧移居咗去澳門咯。啲鋪頭都唔差㗎喎，又有金鋪啦，又有賣車啦，幾間金鋪啦，唔係嗰啲三兄弟雜牌嗰啲砌埋個字嗰種㗎噃。係唔好講啦，嗰個好出名啊已經其實。小鵬啊，賣車㗎啦，賣衫㗎啦，
呢度仲有星巴克啦，其實係算係幾高檔㗎啦。以當時落成嘅時候嚟計，1號線落成啊，有3大商場啊嘛，呢度係其中一個咯。有星巴克啦，又有嗰個雪糕店啦，呢度啊賣衫㗎啦，前面賣牛仔褲啦，同埋都人流幾旺㗎，算旺㗎啦已經係啊，算幾旺㗎啦呢度。呢個仲有係蔚來嘅車添，換電嘅呢款車係。香港觀眾可能唔知有冇留意過、聽過啦。喺下邊咧，咁佢走入去嗰個換電站嗰度咧，咁啊下邊一換，咁又換咗嚿電池，又唔使叉電，超快，而且呢個電池仲可以租嘅添。一個長途嘅旅行嘅話，開住呢部車，佢好多換電站咧係佈置喺高速公路上邊㗎。咁啊嗰啲服務區，咁佢會同你規劃嘅。佢知道嗰個電夠滿未咧？咁差唔多夠啦，去到嗰個站你就要換啦。咁啊其實都幾方便㗎嚇。呢個鞋仲賣緊啊！睇唔睇到啊？以前你好中意買嘅咧，係嘛？嗰個牌子唔記得啦，佢已經。不過再往前行就南前線咯，有鱷魚恤賣添，向右咯喎呢個。如果大家有睇早幾日嗰集影片，星期4晚嚟嗰集咧，咁啊呢度嘅人流量同而家對比，大家又覺得點？大家記住嗰日咧，其實係有不少收工客㗎。今日肯定係會比嗰日少㗎，因為以往咧我哋喺樓上翻工咧，都係咁樣經過呢度落地鐵站，尤其係夏天嘅時候，行戶外冇咁方便嘅。冬天都係咁嘅。麥當勞嗰個甜品鋪同埋係啊冇咗啦。嗱呢個啊，好多年咯，早幾日我經過都冇留意，而家變咗賣爆漿牛角包喎。正前方呢度咧，早排係賣毛巾嘅，而家變咗 Beno 啦。咁啊又或者呢個咁呢啲鋪頭，哇全部換晒，得翻前邊一個佐丹奴喺度咯。呢度啊賣呢啲糕點嘅。不過有少少出乎意料之外，就係仲有個無印良品，但係呢個無印良品好似我都唔係好講唔多啦嚇。爭鮮仲喺度啊，早知今日嚟食爭鮮啦嚇。個女最中意呢個，平啊嘛，6蚊一碟。不過而家都冇以前咁平嘅。至於流行前線呢度，感覺上同嗰日經過嘅時候差唔多，相差無幾。但係就嚟行街購物嘅人就感覺上係多咗嘅，肯定。行都行唔過。都行唔過啊！同埋前人嘅地方。買嗰啲手機殼啊，好有型㗎嘛！依家個個都上網買咧。又或者呢啲香港嘅化妝品啊咁咯，變咗美甲啦。其實算係咁噶啦，開得到。都已經剩得所剩無幾嘅，依家呢度開得翻啊！話晒都有咁嘅人流量啦，個個都係借路行呢條路嘅人多，裏邊嗰行全部都冇人行嘅，係條路闊咗。行入一條睇下。好啊。咁啊，同早幾日經過都係一樣啊！所有該換嘅都換晒，就剩翻呢個麥當勞冇換啦。一路都仲係麥當勞，由流行前線出現嗰陣到而家都係麥當勞，一路都未變過。曾經試過有段時間佢塌方啊，上邊嗰個地基唔穩啊，就關鋪關咗好長一段時間咯。咁啊，再往前少少就已經係地鐵站啦。搬咗喺呢邊。係啊，變咗大家樂咯。你睇下。啊。另外，廣州嘅 cosplay 嘅文化係好蓬勃嘅。咁喺公園前啊，梗係最多啦。但係其實咧，地王廣場呢邊都有好多，只不過我唔識，我費事行過去啦。下次等個女帶我嚟先過去咯。呢度就大家樂啊，大快活咯，係啊，大快活啦，冇㗎啦，鴨仔飯啦。
就係咁啦。